高覺得一個人都冇嘅。等我入嚟啦。嗱，而家先出現到啊！有兩個人，多謝。可能多個主號咧，要你一分鐘。Hello，請注視面前的我。請進來，我們這裡是抖音的直播哈。我們今天賣的是那個杯，這個杯是很貴的。就笑乜嘢？後面同事不要笑。這個杯子呢，就是有什麼特點呢？它的特點就是便宜。老闆，我想問係咪開錯 channel？便宜得嚟又唔貴，係啦，貴得嚟又唔便宜。幫你同啲網民可以揮手啦！揮手㗎。你而家先知啊？我而家先知係點樣撳㗎。咪撳揮手咯！有人同你揮手，你就可以同佢揮手。佢要同我揮一手，我先可以同佢揮翻手。女神你好 ，Hello， 你哋好啊！我今天是要做一個直播，這個直播是很抵的，我們冇底價的，冇底價的，係啦。Hello， 好啦，王子要唔要入嚟啊？王子，王子湊緊女啊，幫我，係啦，湊女佢都有撞埋嘅。我想講王子啱啱做咗件大事咯。做咗件咩事啊？我唔會話俾你知住咯。咩事啊？我唔會話俾你知住咯。我未睇片啊！哎呀，冇啊！我想睇喎。你睇下王子五索，係啊。睇下王子先。你睇完就知啦。你而家睇啊，我想睇你個反應係點。好驚啊！快走，快傾錢，冇事啊，好大筆錢咩？攞晒買架法拉利都係咁啦。你講下咁快先，冇咁速。唔得啊！我要去買，我而家就要，我要買 iPhone 17。好有霸氣喎佢。咁一係買，一係去做。公司地址係咩啊？可唔可以幫我 search 連公司地址都唔知咩？搞掂。我今日教大家點樣一步登天。你聽唔到啦，冇啊，諗唔到啊。一幾鋪？大家估下，我聽唔到咩事咯。但係其實我睇唔到佢買乜咯，我睇唔到，唔係啊，即係我睇唔到佢買咗幾多錢咯。即係我睇唔到，你要喺嗰個即係可能要喺呢個 screen 嗰度寫住幾多錢。係喎，佢要寫明自己買咗係啊乜嘢，咩好 Max 1TV。我覺得要寫埋個港幣幾多錢勁大隻。你咁好嘅，佢而家準備 cam 錢嘅喎。唔係因為我俾唔到啲電話去啊，我太多 business 嘅 conversation，我驚我一陣過漏咗咧，仲麻煩係啊。係啦，咁今日既然大家入到嚟咧，雖然我唔會帶貨，但係我都會有啲嘢益到大家嘅。原來呢個袋咧極似 BV 啦，係我一啲平民同事買嘅。然後佢同我講個價錢嘅時候，我震撼咗我嘅五官。係，大家估係幾多錢？其實即係都有人睇喎，好開心我哋小朋友係咯。大家估下呢個袋幾多錢？係而家見到我後邊呢咁寒酸嘅背景，係因為呢啲全部都係低層嘅同事，包括我拎緊機呢位都係低層同事坐喺出邊。我哋呢啲高層咧係坐喺房嘅，但係我個女喺咪度？我個女啊，高層喺房，係啦。所以咧，你哋唔好介意我點解而家變咗做低層，因為我係一個好老闆咧，就會同呢啲同事咧打成一片啦。大家認唔認同啊？認同。係啊，認同我係50人民幣。點啊？可唔可以估貴啲啊？我都話似 BV 咯。好平喎，我覺得。對，你講嗰個啱啱個幣係咩幣？人民幣。人民幣。哎呀，爭啲講咗添。佢係咪真皮添？不是真皮的。後邊嗰個同事係咁啤我，係啊，啤我嗰個人工扣500。呢個袋咧極似 BV， 咁個結論咧就係原來喺大陸嘅 Zara 度買嘅係349塊349塊嘅人民幣啊！我覺得好抵啊！大家可以買，但係香港好似冇得去買。好啦，今日我哋開 live 完畢，
多謝分享，多謝我自己分享，多謝我嘅同事分享。好，拜拜拜。